大家好，我係 Jackie 啊。咁今日要講嘅係方大頭嘅濟公啦。哇，經歷咗好多嘢㗎，咁咗好耐先到海外先有啦。好咪濟公就係即係細個其中睇一個啦。佢其實就係一個和尚啦，佢法號係濟癲啦。咁佢都係民間嘅一個傳說啦。咁其實係有呢個人嘅，即係有呢個和尚嘅，好似係即係咁。佢原本就係叫李修緣啦。咁普遍香港人認知嘅咧，我睇麥家嗰個版本嘅，但係普遍人認知就係周星馳做嘅濟公咯。咁佢而家就送咗張卡咧，係閃卡嚟嘅。咁跟住仲有張紙啦，係教孫悟空啦咁樣。咁佢以前我睇過係亞視版叫做《活佛傳奇》咯。咁總之就係講佢係有即係法力啊，做導人向善嘅。咁但係佢就即係佢係比較破戒啲嘅真人咯。即係佢冇嗰啲一向嗰啲佢會食肉啊、飲酒啊咁嘅係佢嘅主要形象咯。咁但係其實即係佢係會話俾你聽，呢啲嘢都唔拘謹咯。你心中有佛就係最緊要咯。咁呢個先係真正嘅修行。咁係即係最出名嘅一個民間傳說嘅一個和尚，一個所以佢瘋狂咯，即係濟癲，佢嘅法號癲瘋狂嘅。但係佢嘅修為係好高嘅。係啦，呢度就係寫住人世間哪有真如意，你如意他不如意，都想如意。係啦，他不如意，你不如意。係啦，跟住再翻人世間哪有真如意啦。係啦，佢呢個盒入面有寫中文嘅，我睇下可唔可以即係讀出嚟，睇下佢可以翻譯，咁大家就會知道寫乜嘢啦。咁樣嘅，咁啦，咁係啦，佢漏咗啦。呢個咧係有係同大輝郎合作嘅，就唔係全嘅方大頭嘅，係同大輝郎合作，所以個頭雕咧係大輝郎有幫手教嘅，但係個 body 就係方大頭嘅。咁先講手型啦，嗱，佢有一對普通放蔥手啦，一度一對啦，跟住有一句 V 啦，有一對 V 嘅手啦，一對啦，跟住一對就係哇好似修仙咁嘅指啊，即係呢啲係中式先會有嘅呢啲咁嘅指住人嘅或者係出技嘅啲手型嚟嘅，就係一個合指嘅手嘅，係中式先會有嘅。咁跟住仲有一啲揸嘢嘅拳頭啦，係啦，咁跟住佢另外一手咧就係好似 ML 咁咧。係鴛鴦手嘅，一個係揸住手，一個係就梗握嘅。我諗應該係攞線用嘅。咁總共咧就有一對啦、兩對、三對、四對嘅手型，唔算特別多嘅手型嘅。原來咧補咗隻手俾你嘅係5對嘅手型嘅。佢另外仲有隻好似掌法嘅手嘅。咁其實佢啲手型咧，佢係有上到色嘅，特別咧係污糟好多嘅。咁佢都係比較污糟嘅和尚嚟嘅。咁講下可動啦，可動其實咧。我印象中咧呢隻嘢嘅可動咧應該係同咧之前我開嘅劍心1.5係同一個素體嘅，咁我都讚中過佢嘅啦。咁首先啦，佢一個好誇張嘅蝴蝶關節啦，你睇個蝴蝶關節幾靚做得，咁變咗唔阻佢嘅，佢一身布衣舉手啊，完全係好流 fit 嘅。咁呢件衫啦，亦可以即係剝咗佢啦。咁跟住佢亦係有一個雙關節嘅設計啦，係啦，呢件衫可以剝佢先，方便大家睇。你除一除佢先，係啦，咁佢都呢個 body 係好似嘅，剝咗佢件衫先，係啦，就咁啦。咁睇又清楚啲啦。咁佢都係一個新嘅方大頭嘅素體啦。你會見到一個好誇張嘅一個蝴蝶式嘅關節，直接可以拍到喺後邊嘅前身啦，亦係會見到一個咁嘅拉出式嘅關節嘅。咁嘅夾手都已經係好誇張嘅。咁呢度有講過啦，之前同1.5一樣啦，個設計一樣嘅，就係一個連頸嘅設計。佢有研究過呢個問題嘅，就係唔做包膠嘅頸嘅，但係最尾佢解決唔到啊，所以佢都係決定咧係用包膠頸嘅。喺1.5我都有講過呢個問題。咁佢之前咧第一批貨咧，因為佢之前係出過一批少量嘅開訂，就係呢個包膠有問題嘅。咁我諗應該係修復咗啦，應該換咗質料啦。咁呢個係佢嘅頭雕啦，吸化去嘅。咁跟住個頭可以旋轉啦。咁跟住個頸啦，雖然係包膠啫，亦都有個可動嘅，岌頭係做到嘅。
向後嘅咧，喂，我插咗佢粒災出嚟。向後咧都 OK 嘅。左邊右咧，左右咧兩邊咧都有嘅可動嘅，條頸都可以嘅，咁好舒服嘅。呢個可動好誇張嘅。不過我真係覺得呢個蝴蝶關節嘅設計真係誇張。係佢舉手唔早嘅，雖然咧，不過一定要着衫咯，真係就咁睇都幾怪嘅。咁跟住雙關節嘅手臂啦，跟住可以旋轉，係啦。佢嗰個夾手嘅可動係好大嘅幅度。咁跟住呢件衫咧係有鐵線嘅，哇，同吉到添，披風吉到添，係有鐵線嘅。呢個位置係有鐵線嘅，再着翻佢先。就有位鐵線嘅，哇，吉到冇算添。呢度都有鐵線嘅，可以屈動嘅。跟住呢度咧，亦可以擺動嘅。不過小心啦，頭先我俾個鐵線吉到啦，佢個鐵線露咗出嚟啦。咁呢度都有嘅，有鐵線可以造型嘅。跟住後邊啦，呢度咧有鐵線啦。哇，佢其實好誇張，呢度3塊全部都包晒鐵線嘅。呢度1、2、3塊都包晒鐵線，跟住呢個有鐵線，好多位置嘅鐵線，咁其實好舒服嘅。跟住一字馬啦，佢冇問題嘅，係做到嘅，好 fit 嘅。跟住喂，佢呢個草鞋咧，亦係一個新嘅，重新係做過嘅，獨有嘅。跟住一個踢腿啦，佢就真係好誇張嘅。佢個下身嘅下盤嘅可動，我之前已經講過啦，係可以拍埋佢，冇問題嘅。好睇嘅一個烏前身啦，超過90度，可以烏得幾好嘅。大家關心嘅踢腿啦，可以踢到上去呢度嘅位置嘅，即係接近佢嗰個胸口位置嘅。你再屈一屈身咧，係貼近佢都係得嘅。咁呢個幅度真係好大嘅，可以做到差唔多，因為超過90度噶啦。正常嚟講，佢踢腿踢到超過90度係好舒服嘅一件事。咁一字馬咧係冇問題嘅。跟住雙關節嘅腳啦，係啦，你會見到嘅。因為個下盤嘅可動真係好似即係同1.5係一樣嘅，即係劍心1.5嘅數體一樣，係好誇張嘅一個可動嚟嘅。跟住腳鞋係有接地嘅，呢度係有接地嘅，見到嘅，呢度都有嘅。接地好緊要嘅，有接地就可以玩好多嘢啦。跟住呢度啦，呢個腳踝啦都有個小有一個可動嘅，呢個好緊要噶，腳踝嘅可動。而家就佢做埋俾你嘅，拍上嚟，左右都有嘅一個可動嚟嘅。咁所以佢個可動雖然有，不過但係真係佢啲鐵線咧太薄咧，係啊。小心啲咯，因為好易拮親手。係啊，啲鐵線頭咧拮晒出嚟，係呢樣嘢唔好，拮到我成手，哇，拮到好痛啊！小心啲，得晒小心啲嘅啫。咁係好抵死嘅真係。咁係佢遲啲會出個 DLC 添，跟住佢有個佛珠嘅，好大條嘅佛珠，攬翻上去個頸度嘅。個佛珠都幾靚嘅，但佢之前就話唔見咗呢個佛珠嘅，好抵死嘅。好啦，跟住佢點戴帽咧？佢有一個好醒目嘅設計，就係磁石嘅設計，係啊，應該係吸喺佢個頭度，定係拆咗佢個頭？係啦，拆咗佢個頭。戴帽嘅設計，我以為係磁石設計添，唔係磁石設計嘅，係拆咗佢個頭髮，開咗個天靈蓋，拆咗佢個頭髮，將呢個位置我除咗佢做磁石，佢做咗嚿嘢頂高佢，咁跟住就戴帽啦，係啦，咁樣就戴咗個帽啦。咁我有個覺得你可以學下 V-Toy 啦，不如。V-Toy 咧，直情係呢個頭髮係做一個磁石嘅，咁佢你嗰個頭髮唔使做個筍位啦，做個磁石，跟住頂帽做個磁石，吸得實嘅一定係，係啦，咁我覺得會方便啲，咁嘅，咁但係佢呢個咧都比較實嘅，咁黐落去，但係即係嗰個型咧，我頂帽都其實好難戴上去咯，係
係啦，咁佢變咗個頂帽都可以 keep 住嚟報咯。佢做呢個方法，咁就做一個高頭咯，高戰咯，換咗佢嘅頭髮啦。跟住佢就有個走嘅葫蘆啦，有條繩啦，做得好靚嘅呢個走嘅葫蘆，因為佢個枕走，跟住可以開咗佢嘅，小心啲啦。跟住佢仲有個白色嘅特效，呢度白色嘅特效。咁跟住可以將呢嚿嘢塞落去，做一個飲酒有水嘅動作，好精美呢個。有埋個特效，個特效真係好精美。係啦，好似屙尿咁啊！咁呢個嘢好似啲水咧，係啦，就做咗一個水嘅特效，雖然好似屙尿。咁跟住仲有一個佢最出名嘅一把扇啦，係啦。咁喺即係周星馳版嘅濟公，佢呢把扇可以有法力嘅咧，因為其實佢濟公有講過佢係好似係羅漢嘅轉世嚟噶嘛，係啦，伏虎羅漢嘅轉世啦。我睇即係周星馳版嘅濟公有講過啦，佢係羅漢嘅轉世嚟噶嘛，所以呢把扇就有佢嘅神力嘅。咁佢呢個道具嚟嘅，都係佢嘅。跟住佢係一個走肉嘅和尚啦，所以就會有雞髀啦，有肉啦，這樣嘅。咁其實就係呢度咁多嘅。咁再講咧，就係要講翻佢將來個 DLC。個 DLC 就會有更好嘅一個拎線嘅手啦，因為啲人話佢啲配件唔係好啱啦。有個更好嘅拎線手啦，有更多嘅表情啦。跟住仲會有一啲老泥丸啦，因為佢其實冇諗過咁受歡迎，所以佢啲配件做得唔係好。佢有啲丸咧係好似靈丹妙藥嘅，就係佢啲老泥咯，好核突嚟，但係嘅佢啲老泥好勁嘅，白 B 啊，咁所以佢有啲手就係揸住啲老泥丸啦，或者即係揸住啲丹藥嘅手咯。咁跟住同埋好似會有更多嘅肉啊嘅配件俾你咯。我講翻啦，濟公成日買咧，我覺得係值得買嘅。因為少有嘅產品嚟嘅，咁同埋宣揚我中意中國嘅文化，但係我哋都有啲其他角色啊，唔好係咁孫悟空啊，你唔換我都換啊，或者係咁哪吒，你換我都換啊，有大把嘅中國經典角色咯，係啦，咁例如濟公係一個經典嘅角色，我覺得係出得係同埋質素真係唔錯，佢真係話俾你聽國外嘅良心第一，我嘅首選係方大頭嘅，繼續係讚佢嘅，繼續係今年嘅之選嚟嘅，今年媲美嘅佢個可動真係好正，做得好咁啊，係啦。咁但係你問我嘅近年，你問我個方向，佢話俾你聽呢啲時候，佢唔睇好外國市場，亦佢真係好內地市場、加市場，所以佢都係少量出貨，再睇下大家嘅反應，跟住先諗住買去國際。例如佢今次真係唔睇好濟公係國際上嘅各位，但係我覺得你方大頭個名就喺外國一定買到，同埋濟公呢啲角色啲和尚嘅角色，佢哋鬼佬都一定想要啊！我覺得你唔好睇得咁灰啊，係啦，外國人一定想要咯咁嘅。咁但係冇辦法，而家個市場係咁咯，係可能真係冇錢啦，二來就係唔消費啦，因為呢啲唔係一啲必須消費嘅項目嚟㗎嘛，係啊咁樣嘅。好，咁係咁多，基本上我哋下期再見，拜拜。